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係我春日啦。一年一度嘅中秋假期同埋國慶假期又到啦。咁大家都北上消費，飲食食、行街睇戲食飯就必然㗎啦。今次咧就帶大家嚟呢個燕南站去揾一間非常之好食嘅店鋪。呢間店鋪咧就位於燕南站嘅 C 出口，一上嚟咧轉左行幾步就到㗎啦。佢個名咧好得意嘅，有英文亦都有中文。咁啊，其實個名咧就可以黐埋一齊讀又得，分開讀又得。中文就叫做也是大排檔，英文咧就叫做 Yes Nice Store。咁其實啊，好多人都叫佢做 Yes 大排檔嘅，即係中英一齊夾雜一齊叫。咁今次咧就同朋友一齊上嚟食飯啦，就係慶祝中秋節啦。咁就嚟到大約咧6點零鐘，哇！原來呢間鋪頭5點鐘開門，喺黃昏嘅5點鐘開門。咁6點嚟到咧都要排隊啦，已經要排隊不得已喎。原來咧，哇！已經係第2輪生意㗎啦，結果。即係你諗下，國外人食飯幾快脆，一食飽就走，唔似我哋香港人咁樣食有排食有排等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就4個人坐喺度食，就叫咗幾味餸。咁都係有啲招牌餸啦。佢哋嗰個招牌餸就係嗰個奶油蝦同埋呢個鹽焗螺。真係呢兩個咧就係最貴㗎啦，都差唔多接近100蚊人民幣嘅一碟㗎啦。咁啊叫做98蚊人民幣。咁啊味道就因人而異啦。我就覺得好食啦。咁就唔知大家覺得點啦？最好咧，大家食完咧就留個言俾我，話俾我聽，好食定唔好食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啊坐咧就一般香港大排檔咁嘅坐法啦，裝修就冇咩特別㗎啦，都係一般大排檔啦。但係咧有一樣嘢好得嘅，就係夠晒光猛，光猛就真係冇得頂啦。冷氣咧，如果夏天嚟咧就係冇咁足夠㗎啦。秋天嚟咧，即係好似而家咁嘅中秋嚟食咧，咁又唔同啦，咁就正啦。舒舒服服坐喺度食幾味，咁啊大約係叫咗6-7樣餸啦。7樣又冇嘅，6樣至8樣之間啦。咁就大家睇下個樣，認為點樣咧？價錢就一定係比香港平㗎啦。如果4個人食，每人百零蚊，咁你話抵唔抵啊？咁就真係見仁見智啦。500零蚊左右咧。咁如果你大家食喺香港咁計食海鮮食500零蚊嘅，咁就應該都冇咩食㗎啦。但係喺國內咧，喺深圳食咧，就500零蚊咧就好豐富㗎啦已經。咁如果大家行完華強北又冇咩地方好去，又冇咩選擇嘅咧，咁我就介紹你嚟呢間啦。呢間也是大排檔咧，都係一個不錯嘅選擇嚟嘅。咁如果大家試過嘅，最好就留言話俾我聽，大家對呢間食店有咩睇法啦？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麻煩大家訂閱一下、按讚同埋分享俾朋友啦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